呢個係真係好厲害。呢個就係冰之使者嘅骨架。係嗰樣啦。小心啲啊，唔好整爛啊！啱啱走過嘅係卡拉，快啲啊！快啲走啦！等我用聲波彈，你走先啦！未來幾日天氣將會持續酷熱，今日氣溫仍然維持喺35度以上，相信溫度會持續多一段時間。喺市中心更加錄得45度嘅高溫，全國各地都受熱浪影響。而東京連續2個星期嘅夜晚，你想要可以整到刨冰嘅法寶啊？上聽預測，再咁落去嘅話，我實會熱到冇命噶，真係熱到連啲功課都唔想掂啊！賴得就賴，你講咩叫賴紅啦？多拉美打嚟喎，哥哥，你冇事啊吓？你冇事就好啦，睇落好精神嘛。我家下熱到頭暈暈就有份，邊度係好精神啊？你話好熱，係咁就奇怪啦。機械人占卜明明話哥哥你今個禮拜嘅運程係最衰，仲話你會遇到冰難添嘛。個個都話佢好準噶喎，你睇下真係寫住冰難噶，係凍冰冰嗰個冰，成日同冰有關嘅災難啊。總之哥哥你一定要小心啲冰，同冰有關嘅都唔好接近，所以連企鵝嗰啲你都要小心。你嘅吉祥物就係星星。我聽到成頭星星就真，點解人講你就信噶？多拉美，你話人講我就信。再冇刨冰食嘅我就唔得掂噶。想食刨冰，搵嚿浮冰，冇錯係啦。我知有個地方任食唔嬲嘅。哎呀，明明喺呢度噶。哎呀，唉，就係佢啦。覺得好得意，所以剪低儲起咗。巨型冰山，一於去嗰度整翻餐刨冰放題啦。好主意啊！但係你唔理多拉美嘅占卜啊，預測到你有冰難，叫你要小心啲冰噶喎。去到食晒啲冰咪得咯。呢座真係巨型冰山。喺嗰邊啊！周圍咩都冇嘅，你嗰張剪報幾多年前噶？話唔定座冰山已經溶咗啦。過嚟呢邊啦！
係啦，我見到有幅冰牆啊！咁你再望下，哇，係巨型冰山啊！好犀利啊！冰全部都係冰。免費任食刨冰我嚟啦！唔會限時，食幾多都得啦。係啦，不如搬埋屋企啲台凳過嚟咯，攞隨意門出嚟啊！唔使，我有樣更好嘅法寶，冰雕燙斗。咩嚟㗎？點睇都唔似係台凳喎。一時搞錯啫，應該撥去加號嗰邊先啱啊！跟住就要推返呢個邊落去。好啦，然後咁樣，嘟嘟嘟嘟，再咁樣，就係咁啦。好犀利喎，變咗做張梳化。應該差唔多啦。好啦，軟淋淋噴霧，只要將佢噴落去，張冰梳化唔單止變到軟淋淋，仲會凝固咗，唔會溶添。係咁，整埋張台咯。梗係得啦，無論你想整乜嘢都得噶。涼浸浸好舒服噶。我覺得而家嘅夏天已經變到越嚟越熱啦。如果成個地球都好似呢度咁變晒做冰，你話幾好咧？你諗下好啦。不過地球以前又真係好似大雄你頭先講嘅咁，成個地球淨係得啲冰，冇其他嘢噶。我都知道啊，有長毛象嗰個時代啊嘛。比嗰個時代仲要早好多好多好多啊！嗰陣成個地球俾啲好厚嘅冰完完全全冚到實一實噶。真係噶？喺嗰個時期，無論係山定係海，全部都俾冰冚住，世界每一個角落都好似你而家見到嘅咁噶。而嗰種就係叫做雪球地球嘅自然現象啦。聽講仲維持咗幾千萬年咁耐添。嘿，嗰陣都仲未有人類，所以係好耐好耐之前嘅事嚟噶啦。係喎，都嘆咗好耐啦。大雄，你係時候翻去做功課噶啦。哇！咁難得揾到個咁舒服嘅地方，不如再喺度玩多陣先啦。有啦，我哋一於起個冰雪遊樂場啦。係咪覺得呢個提議唔錯咧？我哋仲可以起座冰雪過山車添啊！啲功課點啊？唔使驚喎，暑假有排都未放完啦。嚟啦！係咁意起下啦。好嘢啊！果然係哆啦 A 夢。
大雄你點搞㗎？點解會咁樣㗎？又會咁奇嘅？大雄啊！媽咪啊！頭先好險啊！你嚇親寶寶啦！好對唔住啊，係啦，不如俾我哋幫手起啊！都可以嘅。睇我點樣起個更犀利嘅出嚟啦！起碼都唔會冧先啫。你哋啱啱聽唔聽到啲聲啊？喂，等陣啊！哇！好險啊！我都唔知原來哆啦 A 夢有挖到咁深添。啊！冰入面有啲嘢喎。呢樣究竟係咩咧？條隧道搞咩啊？今次弊啦，呢座冰山開始溶緊啦。係啦，大雄去咗邊啊？大雄，大雄啊！好危險㗎！點解會有嚿冰嘅？呢樣嘢係我喺座冰山最底嗰度揾到㗎。係咩嚟㗎？係啊，係哆啦 A 夢嘅法寶。唔係我㗎喎。喂呀！一時跣手啫。睇落只係手鐲，可能係之前有人跌咗㗎。咁係咪要交俾警察啊？但係嗰度除咗我哋冇其他人㗎喎。既然係俾啲冰封住，即係已經跌咗喺嗰度好耐啦。係啦，嗰座冰山係由南極嗰邊嚟㗎吓。冇錯係啊。係咁嘅話，呢樣嘢可能係南極嘅人跌㗎。但係有人住喺南極嘅咩？梗有人住啦，有南極基地㗎嘛。我覺得呢個好有可能係一個重大嘅發現啊！你話呢樣嘢？點解咁講？冰層年代探測機，佢可以測量到呢嚿冰係屬於邊個時期噶。好啦，係喺10萬年前，果然冇錯。喺10萬年前，竟然係咁多年之前嘅？一座冰山要由幾十萬年落嘅雪堆積起嚟先至形成噶，咁所以越底層嘅冰，佢嘅年份就越耐啦。估唔到係喺咁耐之前跌喺嗰度噶喎。唔單止咁，南極大陸係喺距離而家大約200年前先至俾人類發現，即係話喺被發現之前根本就冇人去過嗰個地方。仲有就係10萬年之前係舊石器時代，喺嗰個時期嘅人類係冇咁嘅技術製造到呢種咁精緻嘅環噶。原來嚟自10萬年前嘅南極啊！如果知道佢嘅主人係邊個，就係本
世呢個重紀。大發現啊！喂，大雄，你仲冇見到啲冰入邊有咩其他嘢啊？我哋一齊翻去揾啦。而家去啊，到天黑啦，聽日先去啦。聽日我哋再去有冰山嘅地方睇下。好啊，咁聽朝一早就喺呢度集合啦。你咪唔知醒啊？唔會嘅。早唞啦。早唞。邊個啊？等陣啊！等陣啊！仲話你會遇到冰難添嘛？你嘅吉祥物就係星星。總之哥哥你一定要小心啲冰。我嚟之前有人跌咗㗎。咁係咪要交俾警察啊？哆啦 A 夢！哇！唉，我哋出去啦，你哋兩個咁早趕住要去邊度啊？諗住去一去南極啫嘛。食晚飯之前一定要翻到嚟啊！亞特蘭蒂斯，冇錯啊！呢件事係我表弟講我知㗎。佢話喺南極嘅冰層下邊有個傳說中好神秘嘅古代文明，一直沉睡緊。所以有啲專家話咧，嗰個根本就係古老嘅國度亞特蘭蒂斯。有高度文明嘅亞特蘭蒂斯，要喺10萬年前做一個咁精緻嘅環，根本就冇難度。照你咁講，嗰個亞特蘭西伊實際上喺南極嘅邊個地方啊？喺亞特蘭蒂斯啊！如果知道喺邊度嘅話，咁件事就一啲都唔神秘啦。究竟係咪真㗎？呢層咧，雖然唔知佢係咪亞特蘭蒂斯啊，但係喺南極嘅冰層下邊，有可能真係埋藏住一啲嘢㗎。首先，大家睇下呢幅地圖，呢度係尋日座冰山嘅位置。如果我哋睇翻嗰度四周圍嘅海流，座冰山其實係俾附近嘅海流帶到去嗰度。哇！所以如果我哋逆流而上嘅話，咁就會沿住南極大陸一直圍住西邊咁漂流。啱好，呢度就係佢原本嘅地方啦。嗰度就係冰山出世嘅地方啦。咁嘅話，嗰個地方即係西特蘭阿姨啊！唔係啊，個環並唔係喺嗰個地方被冰封噶。點解咁講嘅？座冰山唔係由嗰度漂流出去嘅咩？好啦，而家大家一齊睇下呢度先。喺距離而家大約4000萬年之前，南極大陸先至開始有冰嘅出現，係由雪凝固變成冰，跟住啲冰就變得越嚟越大啦，最後變成冰床，即係巨型冰川。佢移動緊啊！因為啲冰太重，佢就好似糖漿咁，由好高嘅地方滑落去低嘅地方，然後滑到出海，跟住再之後，因為海浪嘅衝擊，將佢分開咗。呢一座就係冰山啦。原來係咁啊！係咁嘅話，嗰個環被冰封嘅地方係由呢度開始，沿住冰川流動過嘅路線揾，就推算到係喺呢片大陸嘅某一個地方。我哋就照住呢幅地圖去冰層下邊探險啦。但係你話啲冰會好似糖漿咁流出去，我真係完全想象唔到喎。哎呀，唔理點都好啦。總之我哋而家就照住地圖嘅指示，一齊去嗰座冰山出世嘅地方睇下先啦。Exactly，咁快啲出發啦！要揾出喺南極嘅里亞南西伊嘅世紀大發現啊！我哋一齊去揾嗰個環嘅主人啦！係咁好啦。
咁多位，係咪準備好出發啦？呢個地方就係南極啦。我見到有小星星啊！因為佢係喺地球嘅另一邊，所以而家係冬天。而冬天嘅南極全日都係夜晚，幾個月之內太陽都唔會出嚟，唔會有日光㗎。竟然全日都係夜晚？大家小心啲啊！哦，雖然我哋呢邊日日都有30幾度咁熱，但係喺隨意門嘅另一邊就係零下40度。咁凍我哋點去啊？一行入去就變雪條啦！咁又唔使咁擔心。嗱，你哋着住佢先啦。咩嚟㗎？着㗎？呢嚿嘢，噔，呢套就係極地探險套裝啦，令你可以喺冰上面行得好穩陣，唔會跌親。着咗佢就可以喺南極行動自如噶啦。點啊？個顏色真係好襯你啊！大家記得攞齊行李啦。我哋要出發去南極啦！哎呀！係超和基地，啲人就係喺嗰度研究南極噶啦。你咪上嚟啊！呢個係我噶，分少少嚟都得嘛。係啦，哆啦 A 夢，點解我完全感覺唔到啲冰喐緊嘅？真係喐緊噶，但係一日只會喐幾厘米，所以喐緊都唔覺咯。哇，係喐得咁慢噶？用呢樣嘢就調查到冰層下面啦。好啦，尋生物鐵線係乜嘢嚟噶？呢樣法寶可以幫我哋揾喺埋喺腳下面嘅嘢噶。你而家擰住面眯埋對眼先啦。咁樣有冇啲嘢可以收埋噶？咁收埋我啲檸檬糖咯。你唔准偷睇噶。你而家擘大眼，然後擦下佢啊！咁樣啊？當你擦下啲鐵線之後，佢就可以揾到埋喺四周圍嘅物件噶啦。哇！只要你擦得佢越多嘅話，佢就可以揾到埋咗喺地底越深嘅物件噶啦。如果我哋一直擦佢，一定會揾到埋喺冰層深處嘅嘢啫。原來係咁。好啦，唔好講咁多嘢啦，快啲出發啦！係啦，應該點樣先可以令佢喐咧？咩嚟㗎？係飛繩同埋極地探險樂譜。首先係呼喚嘅樂曲。跟住就到啱啱呢一首就係前進曲，佢最快可以去到時速200公里㗎。犀利啊！你咁慢噶？你話我慢？
咁嘅情形，我哋唔可以再前進㗎啦。咁我哋就喺呢度紮營啦。點算啊？吹走咗。唉，照住地圖嘅路線係咪真係 work 㗎？我而家攰到喐都喐唔到啦。真係肯定有嗰個亞特蘭大師古國。唉，今日就嚟到呢度為止啦。暴風雪停咗就翻去啦。但係我哋咁辛苦先至嚟到呢度，你有做過嘢咩？辛苦？我咩冇做過嘢啊？我到而家仲喺度拆嗰啲鐵線㗎。開始有反應啊！喺出邊啊！睇下係棵樹啊！佢顯示緊嘅係喺呢度下面啊！好啦，探查演說。我哋首先就用呢一樣嘢。咁嘅？有咩問題啊？就壞咗用唔到啊！咁大反應，應該係有成個城鎮喺下面啊！好啦，咁嘅話，好犀利啊！你使唔使咁浮誇？唔好意思啊！你哋唔記得救我啊！呢一架就叫做冰底探測車，架探測車可以轉到落去冰層下面幾千米深㗎。大家坐定之後就攬好安全帶。好啦，引擎開動，方向儀冇問題，雷達亦都正常。大家準備好出發未 Come on, baby！ 我已經準備好晒，係咁嚟啦喎！校好角度，冰底探測車出發啦！水平仲正常，深度計量好。X 仲要加2%，Y 仲要減3%。大雄睇下，呢度啲冰好似星星咁啊！夾咗喺冰層入邊嘅氣泡受到光線反射，所以就有咁嘅效果啦。
真係唔知道喺南極嘅冰居然會咁厚咁深㗎。我就知咧，仲有成4000米咁厚噶。好犀利啊！咁咪即係嗰個富士山。點解咁嘅？我哋而家仲未係轉得好深啫喎。呢度係，我哋應該係落咗去南極冰層嘅下面啦。嗰個係咩嚟㗎？有咩事啊？等埋啊！嗰樣嘢係咩嚟噶？去睇下啦。喂，胖虎，等埋我啦！真係個世紀大發現嚟喎！大雄睇下嗰個形狀，好，係一模一樣噶。咁即係話呢個環係喺呢個地方被冰封㗎。係啊。由邊度可以入到去入面啊？呢嚿嘢周圍都唔似有入口喎。頭先啲鐵線就係對呢個塔有反應啊！不過根據鐵線嘅反應，應該係大好多嘅嘢先啱㗎喎。咁係我係咪？你冇事啊嘛？唔論盡嗰個都唔係大雄啦。哦，哆啦 A 夢，你快啲睇下。冰封住成個城鎮啊！啲鐵線原來係想指示呢度下面啊！睇下嗰度，座塔風牆度有啲嘢啊！牆上面有個窿啊！即係話我哋可以由嗰度入去啦。係咁，一於交俾我啦。用佢啦！好啦。跟住咧，入邊好似冇被冰封到咁喎。喂，有冇人喺度啊？嗰啲係咩嚟嘅咧？胖虎，唔通嗰樣係亞特蘭蒂斯嘅寶物？係冰嚟喎，冰封住啲嘢㗎。交俾我啦。毛神神，我係是的起。而家睇落就唔似係啲咩寶物嚟啦。識喐嘅。佢係長毛象？又唔似得晒係長毛象喎。係啦，唔通你係亞特蘭蒂斯人嚟嘅？其實我哋嚟係想揾翻跌咗呢個環嘅人啊！唔知係咪你跌㗎啦？我怕人嘅。佢咁熱情嘅？好似好掛住佢咁啊！係個袋？做咩俾個袋我㗎？係咩嚟㗎？知唔知係咩嚟㗎？我記得以前好似喺唔知邊度見過呢樣嘢㗎。好痕啊！唔好，今次就輪到好掛住哆啦 A 夢啦。喂，大雄你係咪一早識得呢隻嘢㗎？唔係啊，我都係第一次見佢咋。喂，睇下呢邊，有條樓梯落去㗎。
知條樓梯通去邊㗎啦。係咁就用佢啦。係用完即棄人工太陽，可以靠佢發光，暫時照住呢度10分鐘㗎。好似有啲嘢啊！行啦，仲講？哇，等陣先啊！咁心急㗎？等陣啊！胖虎，你睇下。好似冰封咗啲嘢喺度喎。但係今次睇落就唔似係冰封住一隻長毛象啦。係咯，咁會係咩嚟咧？你哋做咩啊？嚇，點會咁㗎？冰封咗嘅係我嚟嘅？睇真啲，裡面嘅又真係哆啦 A 夢喎。佢係喺10萬年前被冰封㗎，同我哋揾到嗰個環一樣。唔通係冰蘭？只係多拉美嘅占卜真係應驗咗啊！咪住啊，大雄！冰封嘅都唔係我，邊有應驗啊？不如用咗佢嚟睇下啦。哦，用咗之後，或者仲會喐翻都未定咧。但係佢喐都唔喐喎。點會咁㗎？係個石頭嚟㗎咋？但係點解有哆啦 A 夢嘅石像喺度嘅？做咩 BB 豬？你叫佢 BB 豬，乜豬鼻有咁長嘅咩？求其叫啫，叫長毛象仔唔似名㗎嘛。叫長毛小象象咯。哆啦 A 夢，你變咗企鵝嘅？我圓碌碌邊似企鵝？呢隻嘢想點樣啊？大雄啊！擺咗喺邊度啊？啊，有啦！急速冷凍燈。冇事啦！嗰隻哆啦 A 夢竟然變咗做企鵝之後，仲襲擊我哋。頭先我聽到佢講咗啲唔知咩話。而且佢個樣睇落真係好嬲啊！好想知喺10萬年前喺呢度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啊！哇，冇錯係啦！我哋用時光機翻去嗰個還被冰封嘅10萬年前睇下咪得咯。咁發生過咩事都可以知得一清二楚啦。Good idea！咁好啦，我哋而家一齊翻咗去大雄間房先啦。哇！我唔記得收埋隻隨意門啦。咁我哋點樣翻去啊？放心，有另一樣法寶嘅時光腰帶，就等佢帶我哋翻去10萬年前啦。嚟啦，大家快啲捉實啊！雖然條腰帶係唔會改變身處嘅位置，不過就可以帶我哋轉移去另一個時空㗎。45000年前，5萬年前，55000年前，6萬年前，65000年前，7萬年前，75000年前，8萬年前，而家係85000年前。到9萬年前啦，而家95000年前，翻到10萬年前啦。呢度就係10萬年前。你哋睇下，呢度一啲冰都冇㗎。連嗰隻企鵝都消失咗，唔喺度喎。跟住落嚟一定係有事發生過啊！咁嘅？因為一次過傳送我哋咁多個，所以消耗咗好多電啊！有冇問題噶？放心啦，我有後備電俾緊急情況用嘅。你哋聽下，道門有光透出嚟㗎。不如推開佢嚟睇下。點樣推啊？睇嘢啦！你哋真係企喺度睇唔幫手㗎！
呢度係咩地方啊？嗰個鎮啊，仲未被冰封㗎。犀利啊！我哋嚟咗南極未被冰封嘅時代啊！咁就真係奇啦！南極喺10萬年前都應該一樣，已經完全俾啲冰封住噶喎。呢座就係我哋行落嚟嗰座塔。竟然喺天花板畫咗個天空，咁就證明到我哋真係喺南極嘅冰層下面啦。喂！哦，有冇人呢？阿澤蘭蒂星嘅咁多位，你哋聽唔聽到啊？別驚啊，冇啊！睇落成個鎮都好古老喎。唔知有冇人住㗎咧？不如我哋落去睇下啊！一於咁話啦。飛緊就唔好亂喐啦！你等埋我！成個鎮好似一個人都冇嘅。唔知喺呢度住嘅人佢哋去晒邊呢？對唔住啊，要你哋等。毛毛好興奮咁周圍飛啊！毛毛？係啊，佢全身都係軟綿綿嘅毛，所以咪叫佢做毛毛啦。呢度係。睇個樣似係喺冇幾耐之前冧落嚟噶喎。嗰啲黑色嘅嘢係咩嚟㗎？係咩嚟㗎？呢度有水流嘅。唔知有冇魚喺度咧？哇！你哋有冇聽到啲聲啊？大爆炸！佢做咩啊？我仲未打足蜻蜓啊！毛毛，你去邊啊？毛毛嘅朋友，仲有個女仔添。係啦。佢究竟講緊乜嘢啊？呢啲係阿特蘭蒂斯話。做咩？你有咩事啊？咁大隻嘢嘅！佢問嗰啲咩嚟㗎？好痛啊！你隻腳，佢唔喐得啊！等陣啊！
原來係去幫我引開佢啊！好大條八爪魚喎！我話係先友嚟㗎。大雄你點啊？哆啦 A 夢，啱啱嗰隻嘢係，快啲俾翻隻高我啦！等陣先啦，究竟發生咗咩事啊？轉頭再講你知啦。度冰咗啊！睇到未啊？係我嘅招攻擊啊！我就話佢係中咗我嘅硬攻擊先至真咧。你話咩話？哆啦 A 夢仲未得啊！得啦，快啲食咗佢啦！頭先好多謝你啊！你有冇受傷啊？原來你識講我哋啲話㗎。招啊！咁仲冇用㗎，咁樣對付唔到我古多乾㗎。我估多乾係咁，你知唔知呢隻嘢有咩弱點啊？弱點用聲波彈就可以對付到佢㗎啦。聲波彈啊，即係佢驚噪音嗰類。哆啦 A 夢，好啦，驅趕野獸瘋狂音波發射器。佢而家唔驚我哋啲招同銀牙啦。胖虎，唱首歌先啦。想聽歌，唔係要我而家唱啊嘛？阿突然好 miss 你啲歌聲嘅。原來係咁，想聽歌一早講啊嘛，怕咩醜啫？我叫做胖虎，我係小霸王，大力又強壯。隻怪獸唔再喐啦，呢招好有效啊！係咁好啦。隻怪獸聽完我唱歌之後，又會就咁走咗去都有嘅。梗係俾你嘅歌聲感動到，咪匿埋一邊喊咯。我都預咗會係咁嘅咧。咪住先啊！你哋幾個係乜嘢人嚟㗎？其實我哋係。係泡泡嘅歡迎舞啊！如果泡泡唔怕親近你嘅話，咁你一定唔係壞人啦。原來佢哋叫做泡泡啊！見到佢嗰陣，佢好似蕩失路，你識唔識得佢㗎？蕩失咗路，雖然佢睇落好似尤卡丹個細佬，但係耳仔嘅形狀就好唔同咯。馬虎，係啊！點啊，大雄？等我嚟介紹啊！我叫做大雄，佢係哆啦 A 夢，仲有佢係靜香啊！ My name is 小夫。而我就係鼎鼎大名嘅胖虎啦。佢叫卡拉啊，佢就係尤卡丹。其實今次我哋專程由冰河星嚟到呢個遺跡進行調查㗎。
你話冰河星？即係話佢唔係亞特蘭蒂山嘅人嚟啦。係咁，頭先嗰隻怪物咧？佢就係柯古多干，佢係守護呢個遺跡嘅石像。因為尋日我跌咗啲嘢落水底，今日嚟揾嗰陣就咁啱俾佢發現咗啦。你話你跌咗嘢？大雄啊！其實我哋嚟呢度係想揾翻呢個環嘅主人噶。呢個環邊度揾到㗎？咁肯定係你跌噶啦，好嘢揾到啦！其實呢個環係我哋喺10萬年之後嘅冰層入邊揾到噶。喺10萬年之後，冰層入面，我哋幾個係由10萬年之後嘅未來嚟噶。有咩事啊？唔好講住啊！有好多石蝙蝠包圍住我哋。咩話？石蝙蝠？哦。喂，我杯狼啊！我啲零食同杯麵啊！俾多啲阿美尼亞拖出嚟，同薯片叔叔火啊！發光嘅嘢同食物都會吸引佢哋㗎。大家快啲入去先啦！各位，你哋冇事啊嘛？冇事。個環唔見咗啊！喺石蝙蝠度啊！咁好啦，重新鎖肉手袋。就算嗰樣嘢離好遠，只要伸手入去就可以攞到。犀利啊！隻手伸到咁長都攞唔到嘅。你做咩啊？好痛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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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哋飛走緊啊！你以為我會就咁算數啊？陷阱追蹤器。只要跟住呢個信號，佢哋去到邊，我哋都可以揾到。佢哋飛咗去塔嗰邊。仲唔快啲追 Let's go！等陣啦。好快就會到夜晚，如果而家去追太危險啦。夜晚？卡拉冇事啊嘛？咩情形啊？我已經揾到個環啦，但係好唔好彩俾石蝙蝠搶走咗。係啊，就快夜晚啦，你即係翻嚟先啦。呢幅地圖會一直追蹤到個環嘅位置。呢層當然啦，我會帶埋幾位客人一齊翻嚟。客人？大家一齊跟我翻去肖特號啊！可以喺嗰度好好休息下，等到天光之後先再去揾啦。幅地圖可唔可以借俾我？都可以借嘅。呢個城鎮一日入面只係得3個鐘，會喺拱形天花上面投影出日頭嘅天空，而其他嘅時間都係夜晚。得3個鐘？一到咗夜晚，呢度就會好凍，因為溫度會降到去零下100度。你哋着緊嘅衫應該唔夠保暖。呢個零下100度？呢個究竟係咩好地方嚟㗎？其實呢度係由我哋嘅祖先古代嘅冰河星人建造出嚟嘅城鎮，而家已經再冇人喺度住㗎啦。就嚟追到我哋啦！唔使擔心喎。大家要再捉實啲啦！原來係架水陸兩用車嚟㗎。你哋睇下。我哋到啦，好歡迎你哋啊！有好多毛毛嘅朋友喺度啊！佢哋全部都係我哋旅程嘅同伴嚟㗎。
住嘅？佢哋而家係喺度冬眠緊啊！泡泡佢哋有時會喺冰入面瞓好耐至起身㗎。原來係瞓緊覺。終於明點解見到毛毛嗰陣佢係喺冰入面啊！冬眠嘅時候佢哋唔會變老，所以隻隻都好長命㗎。而且喺彗星上面，我哋仲發現過一隻喺宇宙漂流咗幾百萬年咁耐嘅泡泡添啊！嚇！係啊，好喎。跟我上嚟啊！歡迎嚟到我哋嘅蕭特號啊！有咩事啊？你哋幾位就係我哋嘅客人，歡迎嚟到我哋嘅蕭特號。又試係咁啦，你仲着住救生服，即係你出咗去啱啱先翻嚟啦，咪已經叫咗你留喺度休息噶咯。又會次次都俾你識穿嘅。我只係去遺跡嗰度調查下啫，你都唔使咁惡鬧我係嘛？你係抵鬧啊嘛！你隻腳嘅傷都仲未好翻晒噶，博士。你係博士？今日我隻腳已經冇再痛，所以先出嚟啫。唔好講呢啲住啦，咁難得有客人嚟呢一度，今晚一於打開個食物庫。真係嘅？梗係啦，呢排食親都係薯仔，今晚一於食餐好嘅。你哋聽唔聽到啊？今晚有好嘢食啊，而且仲會有炸彈布甸啊！食炸彈？係炸彈布甸。係咁，喺食飯之前去沖個涼先啦，一定要洗乾淨身上啲塵啊！有得沖涼啊！今朝應承咗媽咪會喺食煎蛋之前翻到屋企噶。咁啊係咯，翻到去實俾媽媽鬧啦。唔會有事嘅，搞掂晒之後，我哋用時光機翻去出發嗰日嘅黃昏，咁咪得咯。好香啊！OK。好啦，煮多陣就得噶啦，好快就有得食。我沖完涼啦。我買啦。好好味啊！好味啊！好似芝士又好似棉花糖咁啊！佢令我諗翻喺 Paris 買珠蓮餐廳嘅嘢食噶。多謝你哋專程由10萬年之後嘅未來將我還送翻嚟嘅。係啦，冰河星係個點樣嘅地方嚟㗎？佢係喺距離呢度10萬光年嘅星際入面。你哋望下嗰邊嗰幅相啊！係個白雪雪嘅星球啊！佢以前係一個周圍都有樹木碌油油嘅星球，但係而家就成個都俾好厚嘅冰封實晒。成個星球被冰封，係冰之使者搞成咁。冰之使者？件事真係一匹布咁長。就由我哋嘅祖先古代冰河星嘅人講起，當時佢哋已經擁有好出色嘅科學技術，去過晒銀河每個角落。但係好可惜，嗰啲技術一路慢慢咁失傳，到最後一啲都流傳唔到去我哋呢一代。呢一隻就係喺遺跡入面捉翻嚟嘅昆蟲，佢係同嗰個石像一樣，都係由古代人用相同嘅技術製造出嚟。係嗰隻八爪魚怪獸嘅朋友。我哋就係想透過研究古代人殘留落嚟嘅遺跡，調查佢哋一直以嚟嘅科學發展。但係就無意中俾我哋發現咗一道唔應該打開嘅門。佢就係冰之使者，擁有最強力量嘅石像，而且力量強到唔係我哋控制到，成件事一發不可收拾。最後大家都放棄星球，但係我就一心為咗要再封印冰之使者，於是決定四周圍揾方法。我哋經過咗好漫長同遙遠嘅路程，結果就喺呢個星球俾我哋揾到嗰個隱藏住封印秘密嘅環。嗰個環對你哋嚟講真係咁重要㗎？我哋無論如何都一定要攞翻。但係咧，點解啲古代人要做啲咁令人怕嘅嘢出嚟啊？咁咪就係咯。點解嗰隻嘢又會嚟咗地球嘅？因為佢哋喺度揾可以住嘅星球嗰陣，就利用冰之使者四周圍製造冰層，冰封啲星球？咁樣冰封咗，明明住得都變唔住得啦！咁諗就錯啦。被冰封住嘅星球，當啲冰溶解咗之後，反而會產生爆炸性嘅變化，就好似重生一樣。我知啦，係雪球地球。
究竟講緊咩啊？不過又真係嘅，好耐以前我哋嘅地球係俾冰包住噶。哇，咩事啊？都係唔明喎。只係話好耐以前嘅地球都發生過相同嘅事。話說大約喺6億年前，地球就好似冰河星咁，一樣都係完全被冰封，而且仲係連續冰封咗幾千萬年添噶。但係當啲冰慢慢完全溶晒之後，地球就發生咗一個生命大進化。呢個就係叫做寒武紀大爆發。就係咁，而家地球所有生物嘅祖先全部都係喺嗰個時期出現噶。即係話我哋之所以存在，就係多得嗰班古代人。但係喺嗰個遺跡入邊嘅冰之使者係仲未完成，只係一直俾人封印咗。咁都有可能呢一個星球之前被冰封，其實係同古代人一啲關係都冇。原來係古董人同冰冰使者，我明白晒。明複合都唔明啦，你明？大家放心啦，呢隻咁嘅怪物又要等我盤虎 show 下我啲 call 你俾佢睇下啦。呀？呢樣嘢都係古代人整出嚟㗎。呢樣係我喺多羅米達星買嘅戰士公仔嚟，你試下撳佢背脊嗰個掣啊！冇錯，就係咁樣玩㗎啦。以前佢對眼識得發光添㗎。呢度有另外一個，呢個對眼就真係可以發光啦。大家一齊食甜品啦，係炸彈布甸嚟㗎。就喺呢個時候，大家都開始想攻擊對方。雖然隻太空大怪獸係咁俾對方攻擊，但係點都唔放棄，到最後仲使出終極一擊。你頭沙包又臭緊味㗎。如果唔俾佢哋跟埋上嚟燒特號，等低佢哋喺嗰度，佢哋會好可憐㗎。由尋日到而家都冇走過，係咁嘅話，佢哋嘅巢穴一定就喺入面。我諗喺成篇幅巢穴入面，或者可以揾到啲好有趣嘅嘢。你睇下，好明顯你隻腳仲未好翻晒啦，你要留喺度等我哋啊！但係咁喎，卡拉，一定要影低啲重要資料攞翻去研究㗎。放我落嚟啊！放低我啊！你好快就出嚟㗎啦！你要嘅相就等我幫你影啦。冇得一齊入去添。嚇，係咩嚟㗎？係放冰之使者嘅倉庫，而家都仲係日頭，但啲雪蟲已經嚟呢度啦。你哋睇下，我哋係咪要行上去啊？睇嚟就係啦。好啦，我哋行啦。等一陣先啊！我哋唔知道前面會有啲乜嘢，係咁一人攞一樣法寶嚟保護自己啦。好啦，出發啦！大家跟住我行啊！咩事啊？我覺得好似有其他人喺附近咁啊。
好近啊！係啦，大雄佢哋咧，係喎，佢哋喺邊啊？哦，喂！點算好啊？同佢哋分開咗咁遠，冇辦法啦，唯有用呢樣嘢啦，尋物拐杖。佢會話我哋知要揾嗰樣嘢喺邊度噶。個環而家喺邊啊？佢揾緊啊！喺嗰邊啊！咁嘅，佢得7成準噶咋？咁即係話信唔過啦。大雄，你對佢講啲咁嘅嘢，佢會好唔開心噶。不如咁啦，即管去睇下。又要行樓梯啊！梗係啦，快啲行啦！嗰個刨冰，啲冰可以食噶，喺呢邊啊！再加唔同口味嘅糖漿喺上面，好好食噶。你哋乜嘢都會食噶喎？梗係唔係乜嘢都食落肚啦。我覺得你哋連冰之使者都一樣會食落肚啊！係啦，其實冰之使者究竟係點噶？佢係一個成身都係冰嘅巨人。有一次我好近距離咁見過佢，我見佢不斷喺度吸收緊啲冰，跟住就變得越嚟越大啦。冰之使者，我即刻通知大家。就係喺嗰一日，我哋成個鎮就俾佢冰封咗。不過而家有嗰個環嘅話就冇問題啦。到時我要將冰之使者變成刨冰。係咁，我送糖漿俾你做手信啦。送咩味俾你好咧？咁嘅，哆啦 A 夢啦。就係喺嗰度。大雄，快啲過嚟呢邊啦！我知啦，你行先，我跟住嚟啦。呢個係石蝙蝠巢穴啊！全部都係石蝙蝠搶翻嚟嘅寶物啊！嗰兩個咪係胖虎同小夫嘅背囊，係咁即係話，終於揾翻個環啦！你究竟係邊個？竟然咁大膽擅自走入我呢個塔，你想做乜嘢？你係邊個啊？冰之使者發生咩事啊？點解佢身上形成緊冰嘅？見翻你啦，靜啦！應該就喺呢度附近啊！乜你哋咁遲至嚟㗎？哆啦 A 夢，手扣？今次弊啦！大雄佢哋喺邊呢？我哋要去邊啊？喂，有啲咩就喎？喺呢邊啊！嗰個襟章居然喺呢度啊！係呢個啦！點解會咁樣嘅？我諗咧，一定係由上面跌落嚟噶啦！嗰個環一定喺上面啊！你哋聽唔聽到啲聲啊？冇啊，聽唔到喎。喂，大雄啊！
究竟想帶佢哋去邊度啊？係陷阱，想用冰柱對付佢哋。喂，大雄啊！喂，一定要通知佢哋先得啊！唔使再用法寶噶啦，俾翻我啦！等一陣啦。聽住啊，佢呃你哋噶咋？佢係哆啦 A 夢，唔好信佢啊！有兩個哆啦 A 夢啊！又會咁奇怪嘅？你哋咪傻啦！哆啦 A 夢咪喺你哋面前咯。佢講大話噶，我先係真嗰個啊！究竟邊個先至係 A 貨啊？我要教訓佢啊！哦，睇下嗰邊嗰個哆啦 A 夢，佢嘅百寶袋同啷啷都係用冰做嘅。咁好啦，係真嘅哆啦 A 夢，就喺個百寶袋度攞啲法寶出嚟啦。當然冇問題啦。睇下，今次實冇錯，係哆啦 A 夢嘅法寶。咁即係嗰個。係假哆啦 A 夢，唔係咁嘅，個百寶袋俾佢換咗啊！咁又係喎，都有可能係俾假嘅調換咗。如果係咁嘅，你講我個名睇下啱唔啱啦？係啊，仲要講埋我個名嘅。係咁就容易啦。你係發生咩事啊？佢講唔到嘢咁喎。你哋係胖虎同小夫。全中啊！咁就肯定嗰個係 A 貨嚟啦。你呢個山寨版就等我嚟收拾你啊！反射！佢究竟係咩人啊？我諗佢應該就係呢個塔入面嘅守護石像啊！點做好啊？就用急速冷凍燈嚟冰封佢啦！隻手喐嚟喐去，好嬲咁喎！收拾嗰個冒牌貨，逼佢現真身啦！係啦，你哋睇下佢幾咁可憐啦！而且我哋唔應該咁快就話佢係假噶。大雄，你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啊？百寶袋同個啷啷都係冰做嘅，而且佢連我哋個名都講唔出喎。但係，係咁好啦，我明白啦。咁大雄，你過去證實啦。嚇？係咯，話晒大雄你都係最熟悉哆啦 A 夢嘅人嚟啊！我過去證實。大雄，你要小心啲啊！係啦，係咪唔可以兩個都係真㗎？咩話？兩個都係真？咁不如話兩個都係假？嚟啦，加拉，快啲冰封佢啦！唔好啊！咪阻住晒啊！卡拉，快啲喐手啦！雖然啷啷同百寶袋都唔同，但我點都覺得佢係真嘅哆啦 A 夢。就算佢講唔出我個名，我始終相信呢個先係真㗎。大雄啊！唔好講笑啦！呢個時候你仲咁多廢話，攞嚟啊！唔好啊！大雄！哆啦 A 夢，係你推開我救翻我嘅，好多謝你啊！好彩啫，搞到我心離一離啊！佢連命都唔要咁撲過去救大雄。嗰邊嗰個先係 A 貨。豈有此理！冰封咗佢啦！
係爭啲就變咗串燒啦。好彩哆啦 A 夢救咗我哋咋。啊，係啦，而家呢個地方咪就係我哋時光穿梭之後嚟到嘅地方咯。真係呢度啊！原來冇排放嘅真身就係之前嗰隻企鵝。係咁，你就一直留喺度，等啲冰封實你啦。咁講唔啱喎，10萬年後係胖虎你親手用雪放佢出嚟㗎。啊，係我放佢出嚟㗎。好啦，係咁嘅話，我而家就東一拳西一拳收拾佢啦。但係你咁做嘅話，歷史就會改變，就由得佢喺呢度冰封啦。今次都係多得你幫咗我啫。哆啦 A 夢，頭先對唔住啊。我哋啱啱真係太衝動啦。唔緊要啦，你哋冇心嘅。係咯，嗰個環喺邊度啊？佢指嗰邊啊！而家又指住哆啦 A 夢喎。咁嘅話唔通啊？呢個咪係滾翻啦！原來 A 貨將佢擺咗入去啊！好嘢啊，卡拉！卡拉，俾翻你。好多謝你哋啊，多得你哋咋？發生咩事啊？今次弊啦，好快就會到夜晚啦。博士，我哋攞到個環啊！做得好好啊！但係我哋一定要將個環俾翻冰之使者。要俾翻佢？呢個冰之使者根本唔係我哋諗嘅咁未完成，其實佢應該係啱啱完成，有生命之前俾我哋嘅祖先冰封喺呢一度。實際上係我哋親手幫佢解封。係咁即係點啊？再係咁落去嘅，成個星球都會完完全全俾冰封住。你有咩話？大家睇下嗰度。冰之使者而家已經開始甦醒啦，卡拉，或者而家仲趕得切㗎，快啲俾翻個環佢啦！但係俾翻佢之後，嗰個環會點啊？我都唔知道啊。總之你而家如果冇咗個環嘅話，咁冰河冰河星上面嘅冰就仲等乜嘢啊？地球好快就會俾冰封住啦。聽博士講啦。係咁，我哋星球。你而家即刻將個環交俾我。大件事啦，趕唔切啦！天花上面有個大窿啊！可惡啊！真係佢！冰之使者，呢個就係啦，佢甦醒咗啦！你呢隻怪物啦，竟然咁大膽想冰封我哋嘅地球！我叫做胖虎，我係就冇用㗎！你咁做只會俾佢發現我哋。各位，翻入個塔度先啦，快啲啊！俾啲厲害你睇下啦！咁嘅？係啦，嗰隻耳仔，俾個袋我啊！啲藥仔喺個袋入面咋，佢唔會有事㗎，好快就會好返㗎啦。博士，我而家翻咗上燒特號，抱抱佢哋全部都安全。我哋等下嚟會合。唔好亂走啊！我呢邊嘅情況好危險啊！成個鎮冰封緊
點算好啊？好快夠鐘變夜晚噶啦！有辦法，一於用時光腰帶啦，上面。你諗住點做啊？我哋而家一齊翻去10萬年後，暫時避一避先。大家記住，一定要忠實啦！好痛啊！哎呀，呢個地方就係10萬年之後。你哋喺度等我一陣，我去接尤卡達同哆啦 A 夢過嚟。佢冇晒電啊！唔會咁噶！竟然仲熄埋。係啦，各位，呢個地方喺南極嘅冰層下面啊嘛，係咁即係我哋其實係被困喺南極嘅地底啊！唔係卡拉你哋嚟咗，我哋都唔會有事啦。咪係咯，最衰都係你哋，令我哋咁慘暈咗喺度。其實我唔理啊，總之你同我搞翻掂佢。唔好咁啦，卡拉咁樣做都係想拯救自己嘅星球啫嘛，佢都唔想搞成咁噶。大雄啊，講得啱啊，你哋兩個唔好咁啦。激氣啊！哎呀，都唔係我激你。媽媽。睇嚟凍得滯用唔到啊！哆啦美嘅節目真係應驗咗，就連時光腰帶嘅電池都冇晒。睇嚟我都係掂埋心水變雪條啦。冇錯係啊！我點可以就咁放棄㗎？大雄唔可以冇咗我喺佢身邊㗎嘛！如果可以將呢嚿電池送翻去10萬年後，咁就有救啦。呢嚿電都幾熟面口喎。走啊！快啲上去上面！如果你入咗冰入面就會冬眠，咁就會冇事，所以有咩危險你都唔使驚噶。雖然我係一隻高性能嘅機械貓啊，但係我就唔可以冬眠啊。冬眠？咪住先，我呢嚿電池，你嘅吉祥物就係星星。我諗到啦，我知要點做啦。淨係得呢啲法寶可以用咋？如果上到上面嘅話，就有冰底探測車，不過都壞咗唔識喐啦。用唔用到啲法寶揾人嚟幫手啊？原來時光腰帶嘅電池係咁樣嘅，哇！好似曾經喺邊度見過喎。做咩啊，毛毛？你啱啱喺呢度揾到你個袋啊？嗰個袋點解會喺你哋度嘅？個袋係同毛毛一齊冰封住噶。嗰個袋明明係博士噶喎。個袋咪由卡丹一直孭住嗰個。講開又講啊，點解毛毛你會無端端喺呢度冬眠咁奇怪嘅？毛毛你其實係唔係知道啲咩噶？毛毛由卡丹，唔通做咩俾個袋我嘅？我記得以前好似喺唔知邊度見過呢樣嘢。佢全身都係軟綿綿嘅毛，所以咪叫佢做毛毛啦。唔通真係哆啦 A 夢？係啊，原來件事係咁樣嘅。咁多位，我哋可以翻去救哆啦 A 夢啦。有咩方法啊？你留喺冰入面就最安全啦。尤卡丹，你要記住，一定要攞個袋俾大雄啊！
袋入面點解會有呢種電池嘅？係哆啦 A 夢交俾毛毛噶。佢着得翻啦！但係我好唔明啊，毛毛佢由邊度嚟㗎？咪就係喺10萬年前俾哆啦 A 夢冰封冬眠咗嘅尤卡丹嚟咯。毛毛真係尤卡丹啊？唔係啊，應該話尤卡丹即係毛毛先至啱啊！但係佢哋唔同顏色㗎喎。我諗應該係喺冬眠嗰陣，啲毛變咗藍色啊！行啦，出發去10萬年前。你唔記得咗仲有隻怪物啊？係啊，要諗定辦法收拾佢啊！點收拾喎？我哋仲有呢個環，就用呢個環嚟封印隻怪物啦。卡拉真係可以？如果令到你哋呢個星球都冰封埋嘅話，係咁代表冰河星亦都救唔返。卡拉，好啦，我哋出發啦！我哋點樣先可以接近到嗰隻怪物咧？日月交俾我啦，我諗到一個好辦法啦。既然你咁有信心，就信你一次啦。咁多位準備好未啊？得啦！嚟啦！我哋出發噶啦！我哋要出發去拯救地球啊！我個竹蜻蜓啊！今次弊啦！另一邊啊！愛火，小魔，好，一直圍住佢啦！你夠大隻嘅，不過動作就遲到咗啲啦。喂，呢樹啊，我係呢樹啊，你咧？你哋攞得夠電池啦！睇你啊，大雄，仲有靜香，你哋真係嚟救我啊！胖虎、小夫幫我哋引開冰之使者，趁而家走啦！就係咁啦，大家照作戰計劃行動。見唔見到啊？我係呢樹啊！軟淋淋噴霧，你以為咁容易就走得甩啊？發夢冇咁早我睇啊！下，嗰啲係喵嚟㗎。收到嘢咁矛嘅。點解從來冇人講過佢會有翼㗎？啲軟淋淋噴霧，隻怪物好似想由天花個窿飛上地面啦！你唔使驚，有我頂住。小夫，弊啦，見到bom我再擋唔住啦，點算啊？你哋睇下佢，佢而家好似停咗喎。我點會咁㗎？我用重新鎖入手袋，倒緊啲湖水出嚟幫佢冷靜下。咁你冇諗到？因為佢成身都係冰，所以梗係最怕 water 啦。機會嚟啦，大雄！卡拉，我哋去啦！好啊！
緊啊！我成功咗啦！喺嗰邊啊！好啦，我揾到啦，胖虎好嘢啊！終於揾翻我嘅杯麵啊！ ！American chocolate 同薯片呢？胖虎你聽下，唔通前面嗰啲就係？好對唔住啊，卡拉。唔緊要噶，可以去第二個星球度再揾過。卡拉，宇宙係好大噶嘛，我知一定可以揾到嘅。係啦，胖虎佢哋喺邊啊？唔知去咗邊呢？喂！你哋究竟去咗邊啊？你哋快啲聽下，全部都係喺石蝙蝠巢穴揾到噶。啲石蝙蝠做咗好多好嘢啊！係環？呢一啲環就咁睇，佢哋係有相當高嘅研究價值，或者拯救到冰河星都未定。係咁就太好啦，卡拉。好多謝你啊，大雄，仲有你哋啊！而家一齊上燒特號，等我送你哋翻去地面啦。係啦，留低油卡丹喺度真係冇問題。唔會有事嘅，10萬年之後你哋幫我叫醒佢咧。10萬年。對佢哋嚟講，好似瞓晏覺咁嘅咋。Good evening, ladies and 榴蓮果汁，香到唔飲唔得。跟住係唔恐怖醫學。經過連日嘅酷熱天氣，由聽日開始，海洋氣流會帶嚟清涼嘅天氣。大雄，做咩啊，哆啦 A 夢？我喺度觀察緊個天啊！博士講咗冰河星嘅坐標，所以我就 set 咗支鏡對住嗰度，因為佢係距離我哋10萬光年，所以而家啱啱睇到10萬年前嘅情況啊！呢粒就係冰河星啊！成粒白雪雪咁，佢被冰封住啊！你再慢慢睇清楚啊！我睇到啦，上面嘅冰開始溶緊啊！我諗一定係博士嘅研究成功咗啦！係咁就太好啦，卡拉。嚟緊天氣應該會慢慢開始變涼，
即係夏天差唔多就嚟完啦。大雄、哆啦 A 夢，食飯啦！いつもいつもここじゃない気がして遠い空に憧れたまっすぐな君を見て小さな僕を知った誰といても僕じゃない気がして誰かの後ろを見てた隠れても隠れても君だけは僕を見つけてくれた傷つく一緒と傷つかない一人君となら傷ついてもいいかなねえ君のずるさを晒してよね僕のダメさを叱ってよこれからもこの先も僕の心を作ってよね君が笑うと弾むんだね君が泣いたら痛いんだ君だけが君だけが僕の心を作るんだ君のずるさを晒してよね僕のためさを叱ってよこれからもこの先も僕の心を作ってよね君の弱さを晒してよね僕の強さを信じてよこれからもこの先も僕の心を作ってよね君が笑うと弾むんだね君が泣いたら痛いんだ君だけが君だけが僕の心を作るんだね僕の心を作ってよ